你睇下，嗱，只要咧，我哋将啲蛇倒落河度，我啲蛇跟住跟水咁样冲落去噶嘛。可惠姑娘见到啲蛇啊，一定吓到脚都软埋啊！到时候二公子你即刻喺面前出现，将蛇打走晒。哇！可惠姑娘见到啊，你咁英明神武嘅打蛇英雄啊，一定对你百般爱慕啦。 估唔到你仔仔几细得吓，喂，但系如果捉唔掂啲蛇，俾佢咬我两啖，咁嗰时我咪死。你使乜惊啊？我啲蛇啊，我已经剥晒牙噶啦。吓，算你谂得几周到。嗱，我而家落去，咁你识点做啊？好啊，我识做噶啦。 姑娘，系咪有蛇啊？蛇，唔使惊，唔使惊，我同你赶走晒佢吓。哎呀，哎，哇，哎，姑娘唔使惊啊，啲蛇掉走晒噶啦。 姑娘啊，你啲衫啊，唔该晒你公子。啊，咩事啊？唔使惊。哎呀，唔急啊！公子你冇事嘛？哎呀，你俾蛇咬到啊！我屋企就喺附近啊，我扶你翻去敷药啊。哦。